求其介紹下幾間我食過嘅燒肉，呢一間咧就街邊鐵同我一個人食嘅，咁其實味道咧就一般般嘅啫，咁就可以過下燒肉癮咯。可能我都係嗌啲平嘅嘢啦，所以就冇乜特別啩。我亦都短期內未必想再試，因為真係大陸好多燒肉店啊，大家可以望下。哦，呢間燒肉咧都係一般般嘅啫，不過咧我係經過某個地方，跟住就去食填飽肚嘅啫。呢間就求其揀嘅，真係求其揀嘅。咁就因為之前去深順烤肉嗰度咧想食，跟住但係太多人啦，所以咧就去求其揀咗呢間啦。都其實 OK 嘅，唔係太差咯。佢嘅燒鰻魚都幾好食，幾香嘅。就可以見到幾熟悉嘅顏色啊！哦，豉汁精選。白肉串成啊，我覺得呢間幾特別，幾得意嘅。咁佢嘅爐咧，其實可以俾你擺一串串嘅鰻魚落去啦。然後咧，佢因為有啲窿窿啦，而嗰個氣燒烤嗰個氣咧就會識喐嘅。咁前前後後咁樣喐咧，就等於你
烤晒得好平均咯，啲嘢又唔需要自己喐啦，咁就睇住佢喐咧都幾特別幾得意咯。雞軟骨。四味另外都有一次同人哋食，咁就食呢啲菇啊、茄子啊咁樣都 OK 嘅。大魚鐵板燒啊，咁就係咯鐵板燒咯，類似放題形式，跟住要點菜啊咁樣咯，都會喺當面咁樣炒俾你食嗰啲咯。咁就任嗌嘅，不過咧就得好少幫手樓面嘅點餐嘅店員咯，所以咧成日都要叫佢過嚟啦，又要啲時間啦。佢點啦，點完之後又好遲先嚟啦，可能都係因為多客嘅，但係咧唔好嘅係佢漏單添會，所以咧其實我整體嘅體驗都係一般啫，再加上味道咧都係好一般嘅啫，係叫到啲牛咧係好少少蟹可以咯，但係又唔係真係嚟必食咯，佢仲要係好貴嘅，240蚊一位啊，買團券咧都平多幾蚊嘅啫。大家可以望下咯，睇下係點樣樣，我就唔建議食啦。出咁係個體。